咁呢度咧就係講緊黑色呢個部分咧，就係72個派咁多個 cm square 啦。咁佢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問咧，呢個究竟係咪60度咧？咁你都冇得好搞啦，咁你唯有咧就試下睇下用60度嚟計咧，係咪計到啦？咁你呢個究竟係幾多咧？呢個就係呢個72派，其實就係呢個大嘅 zeta 減翻細嘅 zeta 啦。咁就係半徑乘半徑再乘派啦，再減翻咧就係半徑乘半徑再乘派啦。即係本身咧呢個咧就係大嘅圓形嚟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假設咧呢個角度係 theta，咁佢咧就佔咗360度分之 theta。咁如果要等於翻72派嘅時候，究竟要係 theta 幾多咧？咁咪個派啊照抽咗出嚟先啦。咁但係正如嗰啲咧，就係將39嘅 square 啦，減翻33，咁呢個咧就係432。咁呢度咧就係432乘 theta 除翻360。咁啊假設個派已經約咗咧，就係等於翻72啦。咁即係 theta 咧就係等於翻咧係72乘翻360除翻432啦。咁呢度咧你就會計到咧等於翻60。咁所以佢話嗰個 OAB 係咪60度咧？咁呢個係啦。咁所以第一個咧就係啱嘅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問咧個 area of the zeta 啦，即係白色部分嘅 zeta 係咪等於翻11個派咧？咁呢個咧就可以用翻頭先計嗰個角度，就係半徑乘半徑乘派啦，再乘翻60除翻360啦，咁就係等於翻咧。咁你發現咧，呢個同呢個11派咧，就真係相差好遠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個第二嗰個答案咧就係唔啱嘅。咁第三個咧，呢個咧佢話究竟嗰個 perimeter，即係成個大 zeta 嗰個周界係咪等於翻13個派咧？咁我哋就試下計下啦。咁呢個直徑乘派啦，因為直徑就要係半徑乘2啦，個乘派咧就係等於翻係78個派啊。咁亦都係乘翻60度除翻360度啦。咁其實呢個即係1/6，咁啊等於翻呢個13個派啦。咁好多人咧，佢其實每一年都差唔多俾個答案你咧，咁個答案係錯嘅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就唔係借13個派啦，你仲要加埋咧，即係側邊一個位置啦，同埋呢個啦。咁所以咧就應該咧要加翻39乘2啦。咁正確答案應該係78加13個派咁多個 cm 先啱嘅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就係得1字啱啦。咁所以咧就係 A。